嚟過。星爺我就嚟頂唔順啦。唔使講多，再嚟一次，預備 action。又嚟過。做人最緊要夠超，拋開煩惱揾個雕，揾埋老友玩到 scream， 快樂就要夠晒 real。衰嘢即刻 turn it off， 自由自在只夠 pop， 咁至高手。呢位大哥，你喺邊度學嘅戲啊？我冇學過戲。哎呀，你真係天才。嗱，做人咧要有四行，自己人話你行，話你行嘅人要行身體得行。你用抌心做就得㗎啦。其實你知唔知道我想揾你拍部電影入邊嘅主角好耐㗎啦？咁點解你而家先至嚟揾我咧？理由其實都有啲複雜㗎，原因係我到依家都仲未諗到咩角色啱你演主角喎。嚟演一個明明好驚但要扮惡嘅表情。你別笑。好，就係呢種死要面子活受對嘅感覺。俾我一個初戀嘅眼神先。咔咔咔！我揾人俾你示範一次。月花，俾我一個初戀嘅眼神。咔！其實我得啦得啦，淨係得10秒咋，我哋影張合照先啦。細個睇你電影大㗎。明白明白。咔！再嚟個。其實我年輕的時候看着你的電影慢慢變老，今天終於見到真人了，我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真是太開心了。咔！精神啲，唔該你精神啲好冇？雖然你哋係臨時演員，但係都係演員嚟嘅。再嚟個。其實我得10秒咋，唔好講啦，我哋快啲影相。明白明白。咔咔咔！其實我星爺，終於有機會同你影翻張合照啦！有咗你嘅合照，我嘅粉絲肯定會增加更多啦。了解了解。咔！導演話呢場喊戲我情緒唔到位，你個跑龍套嘅嚟示範下。我養你啊！卡勒哥，喊嘅時候肩部唔好抖，要用心感受。你學唔學到？星爺，你可唔可以俾我抱下你啊？我哋兩個已經拍咗好耐噶啦，我就嚟頂唔順啦。我知你受咗好多委屈，有我喺度唔使驚，我哋從頭再嚟過啦。吓，又嚟過。其實我得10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嗱嗱聲合影啦。明嘅明嘅。卡！我哋可以再嚟多一次嘅，導演。導演再俾次機會啊 Action！ 難得星爺睇得起俾我機會，我一定會努力演得更好，我唔會辜負星欣爺你對我嘅一分心意噶。哇，實在太好啦，一定要埋我嗰份喎。好咯，好，咁就一齊啦。星爺，你幾時先會再出現，再俾我哋睇到更好嘅電影？老弟，全睇你噶啦，佢眼中嘅我，其實都係你。我是一個演員，我是一位歌手，齊齊整整開心心，飛天遁地無所不能，收工。祝屏幕前嘅靚仔靚女福氣安康，財源滾滾。你哋睇下佢嘅樣係咪天真又可愛呢？你係咪好想學 AI 做視頻呢？請你喺評論處留言，我想學 AI，同埋記得點讚關注喎。期待好快會再同大家再見面，拜拜。Nice。